既然今日運氣咁好，又係馬仔主題日，唔爭再試埋呢台運氣台啦。之前就試過玩咗成百幾200蚊都出唔到貨，睇下今次係咪真係咁旺啊！fans 不力喎，佢真係話我 fans 不力，辦事不力。喺隔離。今日果然係超級幸運嘅一日啦，估唔到咁都俾我哋帶到春嚟返屋企。